Yo，hello，歡迎收睇兄弟圖。咁我哋嚟淘寶買咗一大堆嘢。咁今次呢，咁就係關於呢近排我非常中意玩嘅 board game 有啲都係關係，因為我哋唔玩 board game 係唔會買一堆嘢。跟住咩嚟嘅呢？咁相信大家其實睇標題應該都知道㗎。今日呢，買咗一堆關於骰仔嘅嘢。原來骰仔嘅世界係博大精深㗎，我而家先知啊。咁所以今日帶大家睇下究竟我買咗啲咩骰仔。哇！呢一堆嘢咧，我暫時唔講係咩嚟，一陣先至搞呢堆嘢。首先咧就係兩盒嘢啦，噔噔噔。其實咧呢堆係一對骰仔嚟嘅，係話咁我哋買咗骰仔，咁即係呢啲係骰仔啦。咁俾大家睇下高濕先。咁呢度咧又分好多唔同嘅骰仔啦，價錢亦都唔好貴。嗱呢粒特別肉酸咧就唔關我事啊，呢粒咧係送嘅啫。咁唔同色有咩用咧？咁其實咧基本上咧我買呢一組嘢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只係為咗其中一粒色嘅啫，呢粒色。佢粒十面色嚟嘅，咁呢度咧而家係擲到5啦、3啦，咁就睇向面嗰個色。咁原來骰仔咧有分好多種，咁呢度介紹下啦。呢種係普通大家最常見到嘅6面色啦，啱講嘅10面色啦，跟住咧呢粒叫得意嘅叫4面色，咁就係得4面嘅啫。咁就係擲完之後啦，邊個位向上咧就係向上嗰個位啦，呢個2啦，有3啦、4啦，跟住呢一個咧就係8面色啦，咁同10面色有啲似嘅，咁就係咁樣。哦，6。12面色，咁12面色咧就比較靚啲嘅，咁即係5角形啦，咁亦都真係向上嘅。咁呢個咧好大粒，呢個係咩？呢個就20面色㗎啦，見到特別大粒，好鬼過癮。咁我買呢粒色嘅原因咧，呢粒其實為咗呢粒色先買呢一組嘢。呢粒色係為咗玩一個 game 叫 MOM 嘅 game 啦 ，Mansion of Madness。咁佢當中係用到10面色嘅，咁但係由於我哋想咧一人拎到一粒色咧，咁我就買咗唔同嘅色嘅，唔同色嘅色。好啦，呢一組咧就介紹完啦。金屬嘅色嗱，其實佢呢粒嘢咧就唔算好墜手嘅，還好 OK。但係咧擲起上嚟嘅時候咧，個金屬感係非常之爽嘅。咁另外仲有呢粒啦，呢粒就貴啦，呢粒真係真材實料好多啊，感覺上呢粒嘢亦都係10面色嚟嘅，咁亦都係啦。我為咗玩嗰個 game 啦，哇，好尖效喎，呢度做得，哇！大家見到個聲，好爽啊喂，好爽啊！好爽啊！棒棒，我呢個係膠嚟嘅，好弱雞喎，呢塊膠軟嘅喎。咁呢個金屬嘅盒啦嚇，咁呢度好明顯係用嚟俾你咧。哦，有分嘅喎，1層、2層、3層。咁呢度應該就係可以俾你擺一組色落去咯。我估後面咧就係咁擺啦。哎呀，甩咗喎！擺落去咧就可以吸翻一蓋啦，咁就靚啦。咁樣就係用嚟俾你收藏你啲好貴嘅色啦。咁但係其實呢一組紅色好平嘅啫，好似冇記錯，8蚊人仔咗一組咁嘅色啦。呢粒先貴，呢粒咧其實諗過買一 set 嘅，一 set 買成140蚊。咁呢粒咧已經單粒已經25蚊啦。咁呢粒咧非常之巨型嘅色仔。咁呢粒咧就係已經係佢嘅 double 咗啦，跟住呢粒咧係佢嘅大完再大。咁呢個係用嚟做咩咧？其實因為近排咧我哋 design 緊啲 game 啦，係關於骰仔嘅，咁所以咧就買咗啲好大粒嘅骰翻嚟，咁就將我哋要 design 嘅嘢咧就貼上去。所以咧你見到係6邊都係冇嘢嘅。咁但係呢粒嘢比我想象中係平好多，呢啲都係1蚊一粒到啦，呢啲都係1-2蚊一粒到啦。到最後啦，呢個非常神秘嘅兩孖嘢，係好得意啊！哇 bling bling， 非常之靚嘅一粒色。嗱呢個咧聽聞啦，我唔知，因為我冇去過真實嘅賭場。咁但係咧我朋友就話咧呢個咧 exactly 就係賭場用嗰啲色嚟嘅。呢粒色咧有咩咁特別嘅地方咧？第一啦，佢係透明噶啦，好靚啦。第二，佢係冇任何圓角嘅。咁原來我問翻個廠家啦，佢話咧冇圓角嘅色仔咧係特別難做噶。特別貴啊，所以呢粒嘢嘅成本亦都非常高，一粒冇記錯係大概7至8蚊人仔到啦嚇，40蚊港紙一粒嘅。咁我買呢啲都係為咗玩某一啲 board game 啦。咁呢個 board game 叫做 Burgundy 啦，Castle of Burgundy。咁呢個 game 咧每人就需要2粒色嘅，咁咧呢個咧就可以大家自己收藏翻自己嗰個色啦，非常之漂亮精美。哇！我而家呢一 set 裏邊啦，我其實最中意就係呢一組，好靚，真係好鬼靚。嚟到最後啦，頭先冇講到嘅呢嚿嘢究竟咩嚟㗎咧？咁我而家首先就開估啦，呢個就叫做 Dice Tower， 咁一個骰仔塔嚟嘅。咁點解叫骰仔塔咧？咁我砌完出嚟咧，你就知道呢究竟我哋做咩。
骰仔塔咧已經砌好咗啦，咁究竟骰仔塔點用嘅咧？簡單直接將粒骰掉落去，然之後拎上嚟，呢度出現點數2同埋6，就係咁嘅啫，非常簡單，亦都公平公正。2個6，我哋掉晒落去得嘅。OK， 咁呢個咧今日咧介紹咧就係各種骰仔啦、骰仔塔啦，都係玩 board game 必備嘅嘢啦嚇。咁雖然呢啲都係啲 luxury 啦，其實唔係好需要，因為本身咧玩嗰啲 game 佢裏邊附咗一啲骰仔俾你，只係你貪得意自己會買啲骰仔。因為我太中意玩嗰幾個遊戲嘅，所以我都決定咧將個骰仔咧加強，令到玩嘅體驗更加好。今日段片咧就係到呢度啦，下一段片翻嚟咧繼續同大家淘寶更多嘅，開更多嘅箱。記住我哋所有真人片咧已經咧轉移咗去史萊姆嘅3次元啦，所以咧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。下次翻嚟再見，拜拜。好啦，影片去到呢度就結束啦。中意嘅朋友記得俾個 like 同埋下邊可以留言噶。記得高抬貴手喺下邊呢個就係分享出去，同埋咧最緊要就係訂閱我哋啦。新 channel 啊！好啦，我哋喺度講拜拜，拜拜。